冇位咯，喂，咁嘅歪啊！快啲攰啊，快啲啊！我哋好攰啊！喂，我冇嘢㗎，好未睇頭？拍攝緊你嘅睇頭，得唔得啊？你搞啖咩啱啱完啦？有啲女仔咁嚟㗎咋？係咪好好味啊？你流晒出嚟㗎！形容下嗰啲睇頭。喂，嗰啲瓜咧有鮮味，但係加埋啲肉咧，最係配搭嚟嘅呢排。反而啱啱嗰個雞翼加佢嗌啲青椒青瓜嗰啲咧，反而冇咁好啊。耶！呢個都 OK 嘅。哇，傾又嚟了。好中意。阿峰，點啊？我就等緊開喎。啊，嚟啊！咬大啖啲，咬大啖啲，大啖啲。好好味啊！我等佢哋攞嚟嘅。點啊？可能會一聞但係中意食生菜包啦，咁冇乜感覺啊。一啖呢度。係。哇！喂，點咬啊你啊？個肉加有啲咩香料落去咧？呢個咁細嘅，咁細一陣味好似我啲香料嚟㗎。冇啊，絕對冇啊！哇！咩有啲嘔啊？冇幾一口過咁嘅。